嚟到2026年第16條呢一度咧，佢就講到有一個 sector，咁而當中佢嘅 perimeter 咧就會係 kcm 以及 area of 呢個 sector 咧就會係 3k cm square 啊。咁佢而家咧就講到 radius of sector 咧就會係14 cm， 最終就想問翻你呢個 sector 嘅 arc length 係幾多啊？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就先睇翻我哋而家就會有一個 sector 喺度，咁當中 radius 咧就會係14 cm， 以及我就先叫呢一隻 angle 咧就會係 theta。因此咧，我哋想計嘅 arc length 咧，其實亦即係揾緊呢個 2π 再乘翻14，然之後咧就再乘翻呢個 theta over 翻呢個360度。咁所以我哋就先睇翻綠色嘅 information， 亦即係個 perimeter 就會係 kcm。如果 perimeter 係 kcm 的話咧，我哋就可以講得到2再乘翻呢個14，然之後咧就再加翻我哋嘅 arc length 呢個 2π。14再乘翻呢個咧就會係 theta over 360度，咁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k。然之後對於橙色嚟講 ，area of the sector 咧就會係 π 再乘翻呢個14 square， 然之後咧就再乘翻呢個 theta over 360度。今次咧題目就俾咗就會係等同於 3k。咁由於 k 咧係多餘啊，咁所以我哋就將以下呢個 k， 亦即係成個 expression 咧，就塞翻入去第二條式當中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得到而家呢個 π 再乘翻呢個14 square， 再乘翻呢個 theta over 360度，咁就會等同於3再乘翻成個 expression 咧，3乘2再乘14咧，就會呢個84啦。然之後咧就再加翻。今次我哋就會有6π再乘翻呢個14，然之後咧就再有呢個 theta over 360度。咁由於我哋而家就想計翻 2π 14再乘 theta over 360度，咁所以我哋就喺以下最底呢條式右手邊呢個 term 咧就搬過去左手邊，咁唔使乘晒出嚟嘅，咁直接將個 π 再乘翻呢個14再乘 theta over 360度就抽出嚟。咁剩低咧就咁啱就會係呢個14再減6，咁就會係等同於右手邊咧就會係84。咁14減6咧就係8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既然呢一個係8嘅時候，咁我就兩邊一齊除4。咁如果我哋兩邊一齊除4嘅話，我哋左手邊咧就會係 π 再乘翻14，跟住 theta over 360度。然之後咧就再乘2，咁就會係等同於今次寫得清楚啲，就係84再除4，就會係等同於呢個21。咁題目咧就想叫你計翻呢個 sector 嘅 length 嘛，咁我哋就會有以下呢個 expression 就會等同於21，因此呢一條嘅答案咧就自然會係等同於 B 啊。